各位觀眾你好，而家法蘭高吹咧，又同你傾下偈啊！以前拍過好多靈異嘅片，其實我都係一知半解嘅，主要係靠個編劇寫咗個劇本嚟抌俾我，我就照住拍。其實咧，真內有好多學問咧，我係唔係好明嘅。今日咧就請過一位師兄過嚟，阿龍文過嚟啊！喂，大家好，你而家帶咗好多架山嚟喎。哦嗱，我哋本身咧喺呢個江湖走動啊，因為我哋本身有修噶嘛，咁啊會遇到好多靈界嘅干擾噶。咁普通人其實都會遇到呢啲情況嘅。咁我帶你唔係好似傻佬咁噶嘛，係嘛？有啲人哇你傻佬嚟噶喎，其實唔係，梗係有作用噶啦。每個牌都有佢嘅作用。嗱呢啲係屬於泰國佛牌，係屬於佛教方面嘅信物嚟嘅。咁啊，如果你有呢啲幫助咧，其實你喺人間。你妻財子祿方面，人係避免唔到噶嘛，都係有所幫助嘅。咁但係你首先你需要用咧，就係正牌，係真係有修行嘅龍婆啊！咁好多人都話自己係龍婆㗎，咁你要 check 啦，要睇下佢有冇名氣，佢係咩廟宇出嚟嘅，咁亦都有好多假牌嘅。因為有商業性質，咪有好多好賣喎，喂有個龍婆好出名嘅，就會模仿。咁咧又賣到好貴嘅，咁無形中你買咗又得物無所用，浪費咗錢又幫你唔到，咁啦所以我哋買呢啲牌咧，我哋係有某啲渠道要查到佢係有能力又貨啱你嘅，我哋先至會買。咁所以我哋咧帶呢啲咧係有佢作用嘅。咁我哋本身都有修行噶嘛，咁修行方面咧會遇到唔同嘅環境，比一般人都係容易受到干擾。其實一般人都會有受到干擾嘅情況嘅，佢唔知咁解嘅啫。咁我哋知啦，我哋再加埋呢啲佛牌咧，係有種助力嘅。但係你一定係要行善啊！喺行善方面咧，會增長你嘅福德。嗰個佛牌咧，就會增加更大嘅力量。但係有一種嘢，有一個問題，我成日好疑惑嘅。嗱，我就冇乜嘢修練啦。咁啊，譬如我帶咗一個佛牌，係我以一個冇修練嘅人嚟，係幫唔幫到我咧？絕對係可以啦。因為咧，其實好多佛牌咧，因為佢為咗要度眾生，幫助一般人相信學佛。咁一般人佢都會遇到好多困難噶嘛，工作啊、感情啊、疾病啊方面噶。咁呢啲佛牌咧，好多龍婆咧好慈悲嘅，尤其是100幾年前或者200幾年前嗰啲龍婆咧，因為當時就冇乜享受㗎，喺啲農村生活，佢啲力量咧會特別強，佢嘅禪定打坐咧好專一，冇嘢干擾佢嘛。佢所做出嘅佛牌咧會特別有靈，好出名嘅。咁如果一般人咧，譬如咁，我想要人緣喎，咁你帶某啲係關於人緣嘅佛牌咯，可以提升你工作上邊有人欣賞你，係啦。如果冇老婆嘅咧，容易識到女仔，當然你要正當去對嗰個女仔。喂，我冇老婆喎，喂。哦，咁啊，你要試下啦。係啊。當然你要係嗰個女仔咧，對你係唔憎你嘅情況，係一般對你一般嘅情況，咁可以提升佢對你嘅好感。嗱，呢啲都係用於正途嘅，不過就唔可以玩弄感情咯。講話，即係頭先講開愛情嗰啲啊，緣分啊、姻緣嗰啲嘢，係要帶乜嘢嘅牌咧？嗱，其實即係有冇個名啊？咪我可以咧？佢哋通常咧係帶坤瓶。坤瓶係啦，咁坤瓶咧有兩種嘅，有坤瓶佛同埋坤瓶將軍嘅。咁坤瓶佛咧就係通常係嗰啲龍婆開光嘅，裏邊咧係以佛嘅力去做嘅。咁如果坤瓶將軍咧就屬於天神嘅力量。咁啊，如果你話邊樣嘢會快啲嘅咧，咁啊視乎你同佢嘅姻緣啦。咁但係你要憑一個善心去佩戴，去請佢，要相信佢，咁咧佢慢慢就會產生效用噶啦。但係因為咧本身呢啲牌咧，佢裏邊係有法力、有靈喺裏邊，有靈喺裏邊，佢會知道你心諗乜嘢。如果你嘅心咧係會偏向於邪嘅咧，佢係唔會幫你，甚至咧佢會俾惡夢你，甚至令到你咧驚，話你唔好咁樣做喎。佢知嘅喎。係嘛？咁咧，其實咁佢會導你向善。
咁咧我記得我以前有個同事係女同事嘅，佢帶一個牌嘅，因為我一睇，咦呢個蝴蝶牌嚟喎，咁啊佢話蝴蝶牌咧，聽講話係咪都係同樣利人緣咧？係，都係人緣方便，方便工作啊，同人哋合作咧，工作咧會容易得到別人信任。咁大家和諧啦，做事情咪可以水到渠成咯。你話假如我做一個 sales， 我係做賣嘢嘅，我希望多啲生意啊，多啲剩嘅。咁係咪有啲牌啊就可以旺財、旺人緣啊、旺客多啲咧？有冇咧？有嘅，有嘅。咁有啲咧就叫人緣膏啊，佢係用啲特別嘅植物喺呢個泰國咧北部山區裏邊咧，嗰啲係古代嘅已經流傳落嚟嗰啲咧只有嗰啲龍婆先知道嘅。咁佢去採集之後咧，穩定擇定一個日月圓之夜啊，咁經過佢特別嘅祭煉，長期嘅念經就落去，加持達到某個效果啦，佩戴去正常去用咧，咁佢係可以幫到你嘅。咁當然你唔好諗住我戴咗之後中六合彩啊，咁嗰啲係不勞而獲嘅，梗係唔得啦。你係配合你去做嘢，你真真正正咧係正常去我做啲生意啊，或者喺工作上啊，你就容易俾人接受啦。咁曾經咧有個後生仔大概25、26歲，佢係做嗰啲飲食業嘅嚇，咁佢做嘢就一般般嘅，佢啲經理咧即係覺得佢可有可無咁樣，即係當佢隱形㗎啦，冇乜同佢傾偈。咁佢請咗一個牌喎，嗰個牌佢佩戴咗之後咧，第一日帶翻去咧，嗰個經理就叫佢行埋嚟喎。我好欣賞你啊，你做嘢即係我遲啲會過檔去其他更大嗰啲餐飲集團，我就需要有啲得力馬仔跟我，揼咗佢做咩？係啦，咁點知過咗幾個月後，真係咧就帶咗佢另外一個集團度咧，又升職加薪。嗰個後生都講奇怪，其實我做嘢真係一般般，佢都睇得起我喎。原來就係個牌嘅幫佢。咁然後我又教佢啦話，你想個牌繼續有更大嘅力量咧，你應該做啲好事。咁所以佛牌咧，你帶正牌，其實真係有一定程度上嘅幫助。有啲牌咧，你帶咗咧，你身體會好好多嘅喎。因為佢會改變你嘅磁場嘛。即係喺呢個世界嚟講啦，每一樣物質都好，我哋見到嘅物質，其實佢都係有電磁波、磁場、光波喺裏邊嘅。咁你佛牌裏邊咧，係經過高增嘅精神力，同埋佢用啲特別嘅材料啊，有啲礦石喺混埋裏邊嘅，就亦都會產生一種特別嘅磁場，人係睇唔到，咁就會干擾到唔好嘅磁場，驅散咗，就提升咗好嘅磁場。就會影響到喺你人世間好多妻財子祿方面嘅。係咪真係啊？呢個係當然㗎啦。因為佢佛牌喺泰國已經1000幾年歷史。我都諗唔通啊！呢啲喺科學原理上面係咪真係個磁場可以影響到呢啲一切嘅嘢咧？其實科學已經有解釋啦。係嗰個好似呢個相對論啊，愛因斯坦相對論。咁佢裏邊咧嗰個物理元素咧都係當用光去照射裏邊嗰啲原子粒子嘅時候咧，你唔觀察佢，如果你用個攝影機咧去影佢咧，佢就會好規則咁咧流動嘅，變成一組組咧，好似排列順序嘅粒子咁。但係你唔用嗰個觀察器或者相機對住佢咧，佢咧就會散咗，變成無規則嘅一種光波嚟嘅。其實呢啲就係一種磁場。咁同呢個佛牌咧都係有呢一種含義，亦都有人試過咧用呢個呢方面嘅科學嘅探測儀器咧，都係 check 過啦。佛牌都會放射出呢啲方面嘅元素。怪唔知有啲人就買啲咩紫水晶啊嗰啲啊話催財啊啲佢放射一啲靈氣出嚟嘅一啲嘢啦。有嘅，我知道咧有一間，即係可能就係你頭先所講嘅。因為咧我知道咧有一間廟咧。佢咧就佢本身已經好風水嘅，有個來龍去到嚟有個好風水嘅穴嗰度起咗個廟。咁裏邊個法師咧，佢想嗰個力量更強大。佢喺嗰個廟嘅背後咧，嗰個穴位度咧挖深咗佢，
鋪咗好多水晶喺裏邊，然後再埋翻佢。當然佢會擇吉日啦，做咗法事啦，落咗符啦，咁然後佢真係可以嗰個水晶，佢本身有個磁場嚟，將本身嗰個龍脈嘅嗰個風水提升得更高，所以佢就香火好鼎盛。嗱，好似有啲人話我嗰啲子孫將佢嗰啲阿公阿婆啊或者阿爺啊安放咗好嘅風水嘅地方，旺澤子孫喎，其實都係吸收磁場，嗰個風水嘅磁場，令到嗰個先人嘅骸骨咧，亦都會散發好多電磁波咧，因為佢哋係有血脈相親噶嘛，就會干擾到佢現世嘅嗰啲後代咧，個運氣會順暢啦。咁啊，有個問題我都好疑惑嘅。咁你要掛啲佛牌啊？以前成日聽人講有陰牌㗎，咁啊陰牌同啲佛牌究竟係有咩分別咧？咁啊當然分別好大啦。係，我想聽下，或者觀眾都想聽下。有啲人誤解咧，我用陰牌咧就會快喎。可能係，我都咁諗啊。會唔會有力啲咧？其實咧呢個係有錯誤嘅。我就係錯誤咗，以為啲嘢喺你隔離啊，即話嚟即嚟咁樣。嗱，你嘅陰牌咧，通常咧就係用人嘅頭蓋骨啊，嗰啲普通死咗嘅人嘅頭蓋骨，同埋嗰啲骨灰啊，咁再加埋咧其他嗰啲比較陰嘅材料，或者墳墓嗰啲泥土啊，或者嗰啲樹啊。嗰啲樹葉咧枯萎咗跌咗落嚟，佢攞嗰啲，佢將佢混合，然後再練翻佢哋自己嗰啲陰牌嘅經咒落去。咁嗰啲通常都係啲白衣嘅，又唔係龍婆嚟嘅。啲阿贊咧，咁做咗出嚟咧，開頭好似有啲效用嘅，咁但係耐咗咧就會有反效果，因為佢不斷會同你索取要好多嘢。有啲甚至會報夢喎，甚至會報夢。係啊，無底深潭。喂，我要啲乜嘢喎？你快啲燒俾我。唔係啩？乜你咁慢㗎？咁樣嗱，我曾經咧有個朋友咧，佢就想請一個牌喎喺泰國。咁啊，佢賣牌嗰個就係泰國嗰邊嘅人嚟嘅，寄咗幅相俾佢喎。嗰個陰牌嚟嘅。咁佢未個牌，佢未決定買，佢睇咗嘅啫，喺嗰個微信嗰度啊。佢當晚佢就發夢。個發夢咧就有兩女一男嚟砰砰砰拍門喎，就冇入嚟，就話啪，喂，快啲開門啦，我要嚟啦咁樣。你手腳咁慢㗎？喂，我哋而家欠人好多嘢啊，快啲燒嘢俾我啦。咁呢鬼嘢嘅啫，係啦，燒嘢嚟嘅，即係好冇禮貌嘅，咁佢驚咯，哇！成晚都冇瞓喎。第二日朝頭早咧，佢即刻用微信咧，同泰國嗰邊嗰個售賣佛牌嗰個供應商咧就講：喂，點解會咁㗎？後尾個賣佛牌嗰度好老實講其實咧，我覺得呢個牌可能會幫到你，我私人就介紹俾你。其實呢個都係有陰物喺裏邊嘅，但估唔到你咁敏感喎。咁呢個牌你真係唔適合用㗎啦。不如我介紹翻啲龍婆嗰啲正牌俾你。龍婆咁開頭咧就可能個效果冇咁快嘅，但係源遠流長咧就冇副作用。你長期做功德善事咧，佢係會越嚟越有力嘅。但係如果你嗰啲陰牌就唔同啦，你照顧得佢唔好，佢就會反咬你、干擾你，甚至搞到你屋企人咧瞓得唔好，運氣會差，身體健康都會變差。所以咧，陰牌我唔建議大家去請。有啲人係錯愕咗，以為我個力量會大。你要諗下，嗰啲鬼靈係人死走啊變嘅鬼靈，佢嘅能力會大得過天神同佛。係啊，係嘛？咁當然係正牌啦。正牌咧，你用咧就唔會有惡嘅效果嘅。咁但係咧，你要善心去用於正途咧，佢係可以保佑到你嘅，因為佢係道理向善。佢得到你啲錢咧係起廟嘅，所以佢會產生功德。即係因為我睇過有啲鋪頭佢連咗相出嚟，又話呢個阿龍婆阿贊啊，佢哋做嗰啲牌咧就係用嗰啲高人嗰啲高人嘅真燒咗出嚟，甚至乎有啲仲話有舍利子喺裏面嘅。哇！舍利子幾貴啫？你話喺啲牌度特別係有力啲嘅。嗱，呢樣嘢
都係啲堅力嘢嚟嘅，其實宣傳嗰啲啊。係啦，咁佢因為喺網絡上面佢要吸引人去買，佢將佢變成一個商業性，因為有好多嘅思想行偏咗，想喺呢方面揾錢啊。咁佢就會寫到天花龍鳳啊，話乜嘢都得㗎咁樣。咁啊，佢寫啫嘛。咁喺網絡上面嘅嘢，你唔好盡信啦。咁咧建議咧，一定要買翻嗰啲正廟、出名嘅廟裏邊嗰啲師傅出嘅。咁當然嗰啲都有假嘅喎，有啲人係冒充佢喺網上賣嘅喎。咁你要揾到正嘅咧，你當然要揾到嗰啲正廟嘅師傅請。咁但係嗰啲通常你都好難請到㗎，已經未出廟之前，佢已經俾人認購晒㗎啦，做功德。咁而家喺坊間咧，你要買2、3手嘅咧，咁你要有方法去驗證佢有冇力量啦。2、3手有冇力量咧？有冇力啊？嚇！嗱，佢係嗰個正牌嘅，佢都係嗰個龍婆開光嘅。咁只不過經過第一手有人攞咗出嚟，擺喺度收藏咗某段時間之後咧，佢覺得我想攞出嚟賣俾其他人，裏邊得到錢咧，又再幫助佢起廟咧，咁嗰啲係真嘅。但係你要知道佢係咪真咧，你就要有方法查佢出嚟啦。如果唔係，你真係有機會買到假嘅。咁你身上呢幾個好堅㗎喎。就係呢一塊。呢個150年㗎啦，應該有152年添。即係呢個牌做咗出嚟有150年咁長。係啦，嗱，佢做嗰陣時咧。當時做出嚟咧就係隨緣派俾善信嘅，咁後尾戴咗之後咧，哇，原來好有效果喎，好多人嗰個 feedback 都係話係好嘅。佢哋搜集咗呢啲佛牌之後咧，做一個驗證。咁但係而家嘅驗證裏邊咧，都係有啲商業化咗，都係會混雜咗啲假牌嘅。咁你要知道佢係咪真嘅咧，你就一定要請祖師爺去查啦。咁呢個唔係個個可以嘅。咁我就曾經咧跟一個老師咧。佢傳咗一個方法，你有修行嘅咧，你可以請到第5維度嗰啲高靈佢同埋祖師爺咧可以降壇，用一種方法咧查到嗰塊牌咧到底係咪有力，同埋你認證啊，即係意思。係啊，就唔係話好嘢，又唔係話我去攞嗰個牌咧就去化驗所驗係咪100幾年前嘅嗰啲材料啊？咁你只係可以 check 到佢係咪100幾年前嘅出，但係你唔可以 check 到佢係咪真個牌，因為100幾年前嘅時都有假牌，有仿造嘅牌，因為有啲話嗰個師傅出名咯，冒佢名，100幾年前都係做啲假牌出嚟，希望佢另外啲廟咧可以籌到錢。咁你買咗嗰啲牌啦，都係冇力嘅。咁祖師爺來到，你認證梗係堅嘢啊，係嘛？咁呢樣嘢咧信唔信咧，咁就要睇對方有冇呢個福分啦。相信嘅人咧，咁佢就有渠道咧，就可以揾到師傅幫佢查。有啲咧，佢係多幾層嗰個法座噶。例如9層法座啦。有啲咩叫9層法座？因為佢個佛牌上邊咧，個佛咧坐住咧有幾級嗰個法座嘅，喺個禪定嗰度。有啲係9層嘅。當然啦，我哋想買個牌有旺人緣，又有姻緣，又冇家居平安、身體健康，有冇一個牌係可以係全面性咧？嗱，其實咧就幾乎冇嘅，因為咧每個師傅咧佢都有專邊一科噶嘛。嗱，連嗰個佛牌之王裏邊咧，佢都係佔裏邊3種嘅啫，都唔可以佔晒所有嘅。咁如果你要身體健康咧，佢有某啲佛牌咧，通常3種指邊3種啊？3種就例如係人緣啦、人緣、護身啦、防意外啦。人緣、護身、防意外。嗱，佢護身防意外呢啲幫埋防鬼靈啊嗰啲操法㗎啦。我冇啊，防鬼靈都好㗎。係啦係啦，咁然後咧就再加埋就係仲有一種咧就係課你修行嘅。如果你係修行人咧，會對你打坐禪定對佛經嘅理解咧有飛躍性嘅增長嘅。咁嗰個佛牌之王咧就可以幫到你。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淨係要人緣可以防到身嘅咧，咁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佛牌，都係可以幫到你嘅。咁嗰啲就係課2種功效嘅。有啲咧我淨係要身體健康啊，咁有一種咧就個佛牌咧係
專對治嗰個病痛方面嘅。咁當然你要買到真㗎啦。咁你佩戴你又相信佢咧，佢係會將你本身嘅病痛咧減低嘅。呢度有冇佛牌之王啊？阿師兄，就係頭先我講嗰塊。就係都係呢塊。阿俾觀眾睇下，呢個佛牌之王。嗱，我呢個好堅呢個3種嘢。聳笛。咁佢本身佢嗰個佛牌咧係點樣造成嘅咧？佢係當年嗰個高僧喺個佛廟度咧，佢會出去咧托住個缽，每個屋企咧敲門，咁人哋俾咩嘢，佢就食咩噶啦。咁其實咧佛教咧真正釋迦牟尼佛嗰陣時咧係冇話要食齋嘅，可以食肉嘅，因為佢哋托住個缽去化緣。如果佢同嗰啲施主講，喂，我要食齋喎，我唔要肉誒，好多人唔睬嘅喎，我係得呢啲嘅啫喎，有啲俾個蟲佢食添，因為東南有啲食蟲，印度啲食蟲噶嘛，咁啊俾咩你就要食咩噶啦，係嘛？咁其實咧就冇食齋呢一樣嘢，真正古印度嚟講，咁佢托缽翻到嚟啦，有啲人咧就會俾啲甘蔗啊，俾啲飯啊，咁啊或者俾啲菜啊或者粟米，甚至有啲係肉係嘛？咁佢咧食剩咗嗰啲咧，即係佢啲食剩就唔話自己食完嗰啲口水尾啊，就係不剩咗有多嘅，就曬乾咗佢。好多謝你先。咁啊曬乾咗佢之後咧，咁佢哋個廟裏邊咧，日年久失修啦，有啲牆會剝落嚟，有啲粉噶嘛，佢又搜集咗佢。廟外邊咧，嗰啲僧人成日行過嗰度咧，有念經啊，喺嗰度做法事嗰啲泥土，佢又會攞翻啲。係嘛？然後將佢混合埋一齊曬乾咗佢，再平時揾啲粉筆念經嗰時一路念經，喺個黑板度又寫嗰個經文，咁有個精神力灌注咗落嗰個文字喺個黑板嗰度咧，念一片經之後咧，又刮翻落嚟，然後又搓成粉筆，又再念經，又寫，重複幾萬次咁，咁最尾嗰個粉筆裏邊啲粉咧就有好多經歷嘅咒力喺裏邊嘛，然後再將佢廟裏邊頭先搜集嘅所有嘅快乾嘅粉撈埋一齊，然後再做大法事。咁大法事之後咧，要好多幾年嘅大法事。咁之後點咧？再將佢擺入嗰個磚同泥做嘅佛塔裏邊。佛塔裏邊咧就當時咧，因為嗰啲建築技術係比較普通嘅，就用黃泥啊、用磚啊咁堆成一個佛塔噶嘛。佢啲佛牌就擺喺個佛塔裏邊。咁經過日積月累，嗰邊又有洪水啊，又有日曬雨淋啊。咁最尾咧個佛牌就會冷縮熱脹咧，大概經過咗100年或者幾十年，佢會爆裂。咁爆裂咗之後咧，咁就會起佢啲後代嗰啲僧人咧就會攞翻嗰啲收藏嘅佛牌出嚟。咁然後嗰陣時廟咧經過咁多年，亦都會舊咗啦，就可以攞嚟派發俾佢啲善信咧做善事，籌集資金，又再起廟。咁加咗咁多嘅功德，善事又起廟，又念經念咒。又廟裏邊嗰啲油漆啊嗰啲啊，話全部加埋一齊，就會產生一個非常強大嘅力量啦。咁所以嗰個佛牌咧係好少數量嘅，就係呢個阿贊多聳笛。好多謝啊師兄，今日同我講咁多，同觀眾講咁多佛牌嘅嘢。咁啊，下集我哋再見啦。